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黃師奶咧就參加咗一個江南嘅6天超值豪華團。咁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個團費咧只需1000零蚊啫，我哋已經可以享受到有2晚嘅5星級酒店，再加上咧由香港出發去上海來回，仲係早去晚返，玩足6日嘅。咁其中一間5星級嘅酒店呢，就係上海嘅和平飯店啦。咁佢呢，就屹立喺上海嘅外灘啦，喺浦西老城區呢邊嘅建築物呢，全部都有過百年嘅歷史，而且呢仲係好宏偉啦，亦係好靚嘅。和平飯店呢，就以佢悠久嘅歷史啦，同埋卓越嘅服務呢而聞名嘅。咁同埋呢，我哋喺呢度住呢，仲可以夜晚呢去欣賞到黃浦江嘅景色啦，遠眺去嗰邊新區，即係浦東區嗰個景色。酒店裏面呢，亦會有老年爵士樂隊喺度駐場嘅。咁而且呢，佢個大堂呢都係非常靚啦，打卡呢都係好多位置你都會影到好靚，同埋呢，過往亦有好多電視啊、電影啊，都會喺呢度取景拍攝嘅。雖然呢，佢個建築物有過百年歷史啦，咁但係呢，佢裡面嘅裝修啊，全部都 keep 得好好嘅。再加埋呢度嘅服務員呢，嗰個服務態度呢，亦係非常好，同埋好有禮貌嘅。呢度嘅早餐呢，其實真係值得一讚嘅。因為佢除咗好豐富之外呢，佢嗰個食材嗰個品質呢又係非常高啦。佢除咗提供西式嘅早餐之外呢，亦結合我哋自己中式嘅早餐，咁同埋呢，亦加埋上海呢邊嘅特色啊咁樣。咁我覺得佢即係做得好好啦。咁同埋你嚟到呢，你就會感覺呢個早餐呢真係好超值嘅。咁好似而家呢啲果汁呢，都一樽樽呢有晒蓋啊咁樣。咁另外呢，呢度呢個係寫住山東煎餅啊。咁呢邊呢，煎蛋之外呢，仲有奄列啊咁。咁第二間嘅5星級酒店呢，就係2025年開嘅南潯萬豪萬豐大象酒店。咁你望到對面嗰個大笨象呢，就係我哋入住嘅酒店啦。咁景點方面呢，其實有好多嘅。咁好多啲古鎮啊，亦有啦。咁同埋西湖啊。有個瘦西湖、太湖，咁我哋都會去。仲有一個叫做源頭主公園啦，亦有惠山嘅映月里啦、惠山古鎮啊咁。其實景點就非常多。呢個團呢都有個特色嘅，佢就係一個係盲盒團嚟嘅。佢就係花季花期性嘅盲盒團，因為呢，佢其實係希望帶我哋去嘅地方呢可以賞花嘅，但係呢，就因為花就好多時候都要因應唔同嘅時候啦，就會有變化啦咁樣，咁所以呢，就變咗好似當係一個盲盒咁樣咯。咁我今次去到呢，就原本要睇櫻花嘅地方呢，都睇到少少咯，咁但係都開始凋謝啦。咁但係就開始有其他花啊咁樣咯。咁今次跟呢個團呢，就係想旅遊嘅團嚟嘅，就 CLHP 06SG 團費呢係1499起嘅。咁導遊費呢就130蚊一日。呢個團呢，最吸引嘅地方呢，就係一晚嘅房價呢已經係貴過嗰個團費㗎啦。因為我呢自己都上網 search 過啊，嗰個和平飯店呢，一晚呢都要2000幾蚊嘅，2600啊2700一晚，仲要唔包早餐喎。咁同埋呢，我哋搭飛機去上海啦，而家呢，就算即係來回啦，都要2000幾蚊機票。咁所以你話我哋1000零蚊係咪真係非常非常之抵呢？咁嗰日呢，我哋就5點鐘就去機場集合啦，因為呢，我哋搭嗰班機呢係7點半起飛嘅。咁我哋係搭東方航空啦。咁由於東方航空呢，佢喺香港呢邊呢，就唔係直接去即係入上飛機嘅，係要經過一架車啦，就載你去到個飛機嗰度，咁啊再上一條樓梯咁上嗰個東方航空飛機。今次我坐嗰個座位呢，就係喺個緊急出口嗰度側邊啊，咁所以呢，佢係比較闊少少。不過另外一個唔好處呢，就係
我啲袋呢就唔可以擺喺腳下面啊，或者之類，一定要擺喺頭頂上面嗰個櫃裡面咁樣咯。咁所以如果你有貴重嘢呢，就變咗麻煩啲啦。咁呢程飛機呢就有早餐提供啦。咁大概2小時45分鐘呢，我哋就到達上海嘅浦東機場啦。咁今次嘅香港領隊呢，就係Dixon啦，Dixon Lee，佢都係一個好細心啦、好負責任嘅領隊嚟嘅。在呢邊嘅導遊，同埋呢係可以呢同大家呢開開心心、輕輕鬆鬆、安安全全呢玩幾日咁樣樣嘅啫。今次嘅導遊呢，就係陳一冰先生啦。咁佢呢，就係一個好多歷史古仔可以講俾我哋聽嘅一個導遊嚟嘅。咁同埋呢，佢都好盡責嘅，就係好多時候呢，即係去到每一處景點啊，咁佢都會講俾我哋聽，要點樣去行啊，點樣去即係去睇一啲特別嘅嘢啊，咁樣即係點樣係會比較好啲嘅旅遊方法啊、方式啊咁樣。咁旅遊巴上面呢，就有叉電嘅位置啦，又每人會派水啦。其實你每日都可以喺車頭嗰啲位置攞水嘅。咁另外呢，就每人都有一個團章啊咁樣啦。其實我哋落咗飛機之後呢，就直接由上海呢就去無錫先嘅。咁中途呢，就停一停個服務區。咁由於呢，喺飛機度食咗早餐啦，咁但係呢就未食午餐嘅。咁跟住就坐車要去無錫啦。咁而家呢個服務區裏面呢，都可以自己食啲嘢嘅。咁我哋呢，就揀咗一檔呢，就可以食雲吞啦。咁呢，佢一碗雲吞呢都係22蚊咯，就有好多粒嘅喎。我食到佢呢碗雲吞裏面呢，就有即係幾種唔同嘅味道啊咁樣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再繼續我哋嘅行程啦。2點9呢，我哋就到呢個叫源頭渚。咁大概逗留到5點呢，就會集合㗎啦。咁呢度呢，就有架觀光車嘅，咁不過呢，就要自費俾錢啦。咁就每人30蚊人民幣，咁就坐呢個觀光車。咁其實最主要呢，呢個園區呢，就種咗幾萬棵嘅櫻花樹。咁不過我哋而家見到呢，嗰啲櫻花呢，都已經開始凋謝啦，好多喺地面呢，見到有啲粉紅色咁樣。咁跟住呢，就坐到去呢個門口呢度啦。咁導遊就同我哋講，裡面呢，就有一隻雕刻啊。就係好似隻龜咁樣嘅，但係佢啲腳啊嗰啲呢，就好似啲龍嘅爪咁樣嘅。咁喺呢個地方呢，其實就喺太湖嘅側邊啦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呢個湖，即係一個好靚嘅景色啦。咁同埋呢，喺個湖上面呢，亦有好多帆船咁樣，似乎呢，就係即係擺到即係泊喺度呢，係俾人哋影相嘅。即係前面呢啲帆船。同埋啲樹呢都有特別嘅形態嘅，應該就係特別去修剪啊，或者去種啊咁樣啦。好似呢棵咁樣啦，打斜咁樣嘅。而家見到呢個雕塑呢，就係嗰個圓字啦，上面一個圓字，下面好似個龜字嗰隻生物啦，嗰個雕塑。咁另外有個紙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5點集合之後呢，就去另外一個景點，大概6點呢，就到達呢個南長街清明橋古運河。咁喺呢個位置呢，其實喺左手邊呢，就係個運河嚟嘅。咁喺個運河上面呢，就有條叫做清明橋啊。咁跟住中間呢度呢，就係好多啲鋪頭啊，買嘢食嘅地方啦，或者係賣精品嘅地方都有嘅。咁我哋就喺度行啦，不過時間好短啦，我哋大概係行8個字度，咁就返嚟㗎啦。咁呢度呢都有條美食街，呢邊就係運河嗰度啦。咁又見到有啲船啦，咁同埋運河兩邊都有啲屋嘅。咁呢邊呢就好似橋底咁樣嘅，咁過咗去呢都一樣係有啲即係檔啊咁樣啦。我哋見到呢檔呢，好似都幾特別啦，同埋都多人排隊。咁我哋試下啦，咁都幾好食嘅。佢叫梅花糕，咁佢裏面呢，有啲紅豆餡啦，亦而家見佢呢，好似落一啲豆漿啊，或者係唔係啲椰漿啊之類啦。咁你見呢個樣都幾靚嘅，
咁同埋食嗰陣時要好小心啦，因為好熱嘅。咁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去食我哋嘅晚餐啦。咁喺餸菜方面呢，就係呢個蒸雞嚟嘅，呢個好特別嘅。外面呢個綠色嗰啲呢，係好似啲麵包咁樣啦。咁呢，中間嗰個係一啲叫做外婆菜啊，即係其實係梅乾菜咯。咁呢啲係炒蛋啊咁樣啦。由於我哋坐嗰圍呢有12個人啦，咁所以呢，就通常啲餸菜都會加大少少啦，又或者係會加餸啊咁樣嘅。晚餐之後呢，我哋就返酒店啦，就係住無錫嘅麗晴東谷酒店。咁呢間酒店呢，係會住2晚嘅，即係喺無錫呢邊住2晚。咁上個酒店房啦，就見到佢有浴袍啦，又有牙膏牙刷啊、梳啊嗰啲啦，咁有毛巾啊咁樣啦。咁呢，呢邊呢就有啲水啊，同埋茶包啊嗰啲啦。咁有個電視，咁不過我記得呢個電視呢就調校唔到台啊，咁你要叫佢哋揾人上嚟幫我哋調校啦。不過佢又話，如果熄咗電源或者熄咗機之後呢，又開唔返喎，即係又要再揾佢哋上嚟開喎。咁於是呢，我哋就問佢攞多一張卡呢，就即係插住喺嗰個掣嗰度啦。咁啊變咗，就算我哋出門口呢，就都唔會停電啦。咁個電視可以繼續溫咯。即係佢係有少少問題嘅嗰個電視。咁其他啲設備呢都係 OK 嘅，即係齊全。間酒店呢都係都算係有星嘅，導遊話係，不過唔知幾多星啦。咁就我覺得係中規中矩嘅 OK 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會出去買啲生果。咁喺酒店附近呢，就有間超市咁樣啦。咁裡面都有生果賣嘅。咁到最後呢，我哋就揀咗一啲腰芒啊。佢好似係9個幾一斤。哇！啲筍呢好大條。咁同埋呢邊呢，就見好多叫無錫白酒啦。我諗都係呢邊嘅即係地道啲嘅嘢啦。呢啲係薯粉啦。芒果喎。咁呢啲芒果大個啲嘅，又係9個幾一斤。咁我哋見到有腰芒，跟住呢就買咗一包。你 OK 嘅，你唔怕？咁好似係16個幾度啦，大概即係稱完之後，因為都係咁稱嘅啫。咁呢啲係西瓜啊嗰啲咁樣啦。咁我哋買完水果之後呢，就返酒店就休息，跟住就第2朝就食早餐。咁而家我哋就影返嗰個酒店俾你睇下個大堂啊嗰啲啦，因為頭先都可能多人啊，咁我冇影到。咁而家呢，就係啦，呢個大堂，咁其實個大堂呢都係即係細細地咁樣啦，但係都OK 嘅精緻。第2日嘅朝頭早呢，6點9個字就可以落嚟食早餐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見到呢就係有一啲好似粉麵嘅淥粉麵嘅地方啦。咁呢邊呢就有煎蛋，不過可能我哋6點9啱啱佢開始嗰陣時落嚟呢，咁佢就都未開始煎啊啲嘢。咁啊見佢呢都選擇都多嘅，個早餐嗰度，油炸鬼啊、嚟餸粥啊咁嗰啲都有，牛奶豆漿。不過發覺啲豆漿呢多數應該都係用嗰啲豆漿粉開啊。係咁呢邊呢有南瓜粥啦，同埋白粥都有嘅。咁呢又會有一啲嘢可以係餸粥嘅。咁呢個係沙律啦，呢個鹹蛋又係餸粥嘅啦，係啦，有多啲涼菜啊咁樣。咁另外呢邊呢，南瓜粟米又有啦，炒飯、炒粉麵咁又有，又有啲餃子同埋腸仔。呢邊呢就有啲餸啊，炒菜啊咁嗰啲啦。咁我自己呢，就樣樣攞啲啊，仲有甜品添嘅。呢度嘅早餐呢，食物嗰個選擇嗰個種類都多啦。咁我攞咗一碗南瓜粥啦，有豆漿，咁係啦。咁跟住呢，就會係8點呢就會出發嘅啦。咁我哋今次呢，就會去揚州，大概都係
個零鐘嘅車程啦，就到一個服務區啦。咁喺個服務區度呢，其實都有一啲嘢食啦，同埋有一啲用品買嘅。咁不過其實最主要都係去下廁所嘅啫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呢，就繼續我哋嘅行程啦。大概呢都係10:40啦，我哋就到達揚州嘅秀西湖附近。咁由於呢好多人啦，同埋旅遊巴又唔可以泊到去嗰個秀西湖嘅門口啊，咁所以我哋落咗車之後呢，都要行一段路仔嘅。咁沿途呢，又見到好多啲水果賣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就而家到達呢，就係秀西湖嘅門口。咁導遊呢，就去咗買入場票啦。咁跟住呢，先至再入去嘅。咁你會望到呢，都好多人嘅呢個秀西湖。咁其實呢個秀西湖呢，就係長形㗎啦。咁樣呢，同埋呢度有啲船啊可以坐。咁但係呢，佢去嘅景點呢，即係坐船嘅景點呢，就會比較遠啲啦。咁我哋就唔適合嘅。因為我哋大概都係1個鐘鬆啲就要集合㗎啦。咁同埋佢係60蚊一個人啦，坐嗰啲船。咁我哋喺呢邊呢，就係周圍行下啦。咁同埋呢，就見到呢個艇裏面呢，就似乎係賣一啲紀念品啊之類咁樣啦。咁呢邊坐船呢，都多人嘅，咁但係就唔啱我哋啦，因為睇嚟都會去到比較遠啲啦。咁呢，我哋就先要過一條橋，跟住呢，就去睇一個係五亭橋。咁佢個橋上面呢，有5個涼亭嘅。咁同埋你望到遠處嗰條橋上面有好多人，所以呢就要排隊慢慢咁樣安排人流上去嘅。咁但係呢，我哋過咗橋之後呢，就應該轉右邊嘅，但我哋就轉錯咗左邊行咯，所以呢，就睇唔到五亭橋啦。咁啊睇到曇花一現。咁啊睇咗另外啲嘢啦，好似呢度呢，就整一啲漆線。咁可以俾個小朋友一齊咁試啦。佢25蚊一把咯，擺度賣。咁我見到好似幾得意咁樣啦。你哋都可以睇下。跟住一上嚟呢，就係咁靚。原本呢，佢係白晒噶嘛張紙，咁但係上嚟之後呢，就好似做咗啲雲啊之類嘅效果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再行去前面呢，就有一個好似書室啊咁樣嘅，咁同埋有個涼亭啦。咁12:40呢，我哋就要集合離開呢個景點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就會去食午餐。咁今次嘅午餐呢，就食一個叫做淮揚菜。呢個餸呢，我嚟到呢，就已經得返咁少啊，得2隻鵪鶉蛋。其實應該有啲好似肉丸啊咁嘅嘢啦。呢個揚州炒飯啦，呢個呢就係啲蛋花湯啦，係呢個好似炒鴨啊嗰啲，呢個係酸菜魚啦，呢個係炒粉絲啊，呢個係乾絲，即係豆腐乾嘅絲，生炒骨都幾好食，係啦，呢個係炒淮山，呢個係青瓜咁樣咯，一個菜啊咁，因為我哋12個人一圍啦，咁就所以都係啲餸菜都會多啲嘅。而家望過去呢，就係嗰個五亭橋啦。好啦，午餐之後呢，我哋就返無錫咯喎，即係今次去揚州呢，最主要就去呢個秀西湖啦，同埋秀西湖嗰度呢，其實有好多楊柳啊嗰啲㗎，咁所以呢，有時會見到啲白色嘅嘢飄下呢，就搞到個鼻好痕嘅，咁嗰啲叫柳水啊。好啦，到差唔多5點呢，我哋就到惠山古鎮啦。咁呢個古鎮嗰度呢，其實都多嘢行嘅，因為呢，佢有一條日月里啦，惠山日月里啦，咁兩旁都有好多嘢食嘅。6:20呢就會集合回程，咁即係大概個零鐘到啦。咁我哋喺度見到呢，有條龍呢就好多人排隊，就係呢隻青果，但係導遊就叫我哋唔好排隊買，因為佢話其實都唔係江南嘅特產嚟嘅。佢話啲人點解咁多人排呢？係因為平。咁於是我就問佢有咩好食，佢就介紹呢隻喺佢側邊嘅啫，就有個叫蟹殼王。咁佢話呢啲先係江南嘅特產。蟹殼王呢，同埋你見佢呢就係現做嘅。咁我都食過，真係好香啦，亦係好鬆化嘅。係啦，同埋有唔同嘅餡啦，都係2蚊一個咁樣啦。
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周圍行下啦。即係除咗呢度有啲古舊嘅屋之外呢，又有中間有條好似啲運河咁樣啦。咁中間亦有人表演嘅喎。呢度呢，就見到啲花呢，寫住叫做有錢花。咁我哋望到其實都幾靚嘅，咁啊打卡都 OK 嘅。咁同埋呢，佢有一個位置呢，就有好多人喺度表演音樂嘅。第二日嘅晚餐呢，就係喺呢個地方度食啦。咁今餐呢，就叫太湖魚頭黃宴，咁呢，就應該就係會有魚頭湯啊咁樣啦。咁呢個位置呢，都見到佢係都係一個出名人氣餐廳嚟嘅。呢個係啲皮蛋啦，呢個係甜嘅，有馬蹄同紅棗。呢個係豬潤，都幾好食，無石骨，好多時候都會有嘅呢個餸。呢個就係嗰個魚湯啦，太湖魚頭黃湯。係啦，咁跟住呢個呢，就係啲炒木耳啊嗰啲咁樣啦。呢個係應該係炒年糕嚟嘅。咁亦有蒸水蛋。咁呢啲蝦呢，係白蝦嚟嘅，細細隻嘅。呢個豆腐、小籠包啦，細細隻嘅呢啲呢，就係白蝦啦，就係太湖嘅特產，同埋白飯魚都係嘅。第3日嘅行程呢，由於呢個團咁平啦，咁點都有一啲購物點嘅。咁呢，就我哋8點出發啦，喺酒店食完早餐之後，而家8點22分呢，就到達第一個購物點，就係太湖珍珠村，又叫做印象明珠。咁呢度呢，就有人呢，就同我哋介紹咗一啲嘢先嘅，即係例如啲珍珠啦，以前古代都會用嚟做嗰啲皇帝嘅衫啊，裡面嘅一啲飾物啊咁樣啦。咁另外佢亦介紹太湖呢邊呢，都出產好多好靚嘅天然嘅珍珠啊咁樣啦。咁佢又開一隻俾我哋睇啦，即係一個蚌裡面呢，就有好多粒細嘅，咁有啲又會即係時間耐啲嘅呢，有啲又會大粒啲啊嗰啲咁樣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入去一個展銷廳。咁呢粒金珍珠呢，金色嘅呢，就係都有團友買咗。咁係啦，同埋啲團友都好踴躍嘅。咁我自己呢，就比較中意睇呢啲即係飾物啊嗰啲咁樣啦，即係嗰啲擺設品啊。我中意睇啲擺設品嗰啲，覺得好靚。係不過呢，就都有大有細啦，大嗰啲呢，就都幾貴下嘅。咁細細隻嗰啲呢，就都需要幾千蚊咯。咁不過到最後呢，就係啲團友就好踴躍咁買咗啲首飾啊、啲珍珠，同埋有啲係用珍珠末做嘅，即係用嚟食嘅咁都有咯。咁大概都係用咗個半鐘頭到啦。咁下一個景點呢，我哋又去另外一個嘅購物點，就係紫砂博物館。咁喺呢度呢，就係會介紹一啲紫砂茶壺啦，咁同埋亦介紹一啲名師啊。咁同埋呢度就話俾你聽啦，啲砂呢都有幾種唔同嘅顏色。呢度呢啲係中國10大國家級嘅工藝大師咁樣。咁你見到呢，呢個團友推住呢個篋呢，就係去買咗啲12,800一套。係限量版嘅一啲紫砂茶壺咁樣，就送埋個篋。咁好啦，我哋就午餐啦。呢個金花菜呢，都係特別嘅。呢啲係啲白蝦啦，因為近太湖啊嘛，太湖白蝦、白魚、無石骨都係出名嘅。咁不過呢，嗰個太湖白魚呢，就會比較多骨咯。係喎，真係好似有提子喎。呢啲係啲提子汁嚟嘅。咁啲餸呢，呢個就係嗰啲白魚啦。咁不過比較多骨，要小心啲食啦。咁我哋食完午餐之後呢，就1點到啦，就離開無錫，就去浙江省。咁呢，都有啲車燒。導遊小陳呢，就話呢啲車燒呢，就係幫補下司機哥哥嘅。咁我哋呢，就試咗好多款零食啦。呢個係啲芝麻條啊咁樣啦。
咁香蕉呢，就係小陳請我哋食嘅，即係每人一隻蕉。咁嗰啲車燒呢，都係100蚊有幾包啊之類啦，咁都係任你中意嘅，你自己中意訂幾多都得嘅。咁大概3點半到呢，我哋就到咗呢個南尋古鎮。咁呢，就喺呢個古鎮度呢，如果係你可以食得落晚餐嘅呢，就喺度食埋晚餐嘅啦。因為今晚即係第三晚呢，就嗰個晚餐呢，就係自己自理嘅。咁阿小陳就話我哋今晚個酒店附近就係冇乜嘢食嘅，咁所以呢，就要喺呢個南尋古鎮嗰度呢，就揾嘢食。咁不過我就覺得太早啦，因為佢集合呢都係5點9就集合啦。咁呢刻呢，我哋都係揾一啲南尋嘅小食啊之類呢，就試下啦。咁跟住陣間去到酒店呢，就會打車出去另外一啲地方。咁所以我哋都問咗阿小陳呢度附近有咩地方，即係到時喺酒店附近有咩地方可以去啊？咁我哋打車去食晚餐咁樣啦。咁南尋古鎮呢度呢，景色又係好靚啦，又係有啲小橋流水啊嗰啲咁樣，同埋側邊兩邊呢都有好多美食嘅。咁我哋呢都即係真係去揾啦，即係見到邊啲吸引嘅就去食啊咁樣啦。呢度呢就見到有啲人賣咗啲線啊，即係佢都話係呢度嘅特色啊咁樣嘅。加沾喜氣發喜糖。挂脸的挂啥？给你点湿巾，这是1份哈。然后刚才拿的是这一块的，每一块我给你称出来1份哈。藕粉糕，现制的藕粉糕，外面是保鲜膜。呢個藕粉蛋糕呢，又係見多人排隊啦，咁同埋見個樣都好似有啲吸引啊，咁同埋見佢好大嚿嘅，咁佢就切開一片片，咁呢，但係一買就要買1片嘅，咁佢都係20蚊1斤，我見人哋稱起上嚟都係10零蚊啊、20蚊啊，咁所以我都會即係試啦，咁啊買咗1嚿。咁另外呢，就見到呢檔呢，就寫住灌蛋，又係好似好特別啊！南尋嘅特色小吃。咁呢，佢點特別呢？就係將嗰啲肉碎啊之類呢，就係放入去嗰個鴨蛋裡面嘅蛋黃裡面嘅，跟住整熟佢嘅。咁呢度都見佢真係現場做俾你哋睇啊咁樣啦，好似12蚊啊一碗嗰啲灌蛋，都係非常特別亦好食嘅。咁如果你嚟到都應該要試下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呢就到酒店啦，跟住5點9集合，跟住呢就去酒店。咁呢間呢就係萬豪萬豐嘅大象酒店，咁亦係5星級嘅。咁而家喺咁近嘅距離呢，你影落去只係感覺佢好大座咁樣啦，個建築物。咁同埋呢，佢啲我哋今晚住呢，住18樓啊，佢個樓層應該去到20樓嘅。嗰啲客房，咁呢，跟住我哋入住酒店，咁我可以睇下個酒店先。咁跟住呢，就晏少少呢，就會打車出去另外一個夜市嗰度食晚餐。咁酒店裡面呢，就有頭先嗰啲水啊啲啦，雪櫃裡面有汽水，亦係任飲嘅。咁跟住有拖鞋啦，亦有浴袍啦。咁個廁所呢，就喺呢邊。就同個床嗰度呢，就有一啲趟門呢係可以隔開嘅。咁呢邊呢，就係淋浴嘅地方啦。咁不過就有一塊好似雲石嘅凳咁俾你坐。咁隔離呢，嗰個座廁呢，亦係一個即係新款啲嘅，即係可以有電子啊咁樣，好似日本嗰啲座廁咁樣啦，有得沖 pat pat 啊之類嘅。咁呢個係嗰個牀啦，咁插蘇嗰度呢，就一樣有 USB 插頭咁樣啦。咁跟住呢，就係啦，啲燈啊咁樣啦，都有啲特色嘅燈，不過就要即係自己再插掣啊咁樣嘅。咁望出去個景呢，都係好開揚、好闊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呢，就陣間就會出去呢個丁家橋夜市。咁打車呢，都係8蚊到咯。5分鐘車程就嚟到啦，咁同埋呢，喺呢個夜市度呢，
個位置一望就望到我哋個酒店啦。然後佢夜晚呢就會着燈，就好似隻大笨象咁樣喺度行路啊咁樣嘅。咁呢個夜市呢都大嘅，好似圍住個湖啊咁樣啦。咁就都好多檔，咁你自己就即係揀自己中意食嘅嘢啦。咁我哋呢就行咗一輪之後呢，都係揀咗一啲小食。咁同埋呢，一邊食一邊望住個景呢，都係好靚嘅。咁我哋呢就揀咗一檔呢，就係一啲菇類嘅。咁你可以揀一啲菇，好似10蚊一個兜咁啦，俾你任揀一啲菇類啦，唔同嘅菇類。咁跟住佢就會炸啦。咁望住個景色又好靚啦。跟住呢，又試咗呢個叫陝西肉夾饃，因為見到佢整個樣都好似幾靚咁樣啦。佢有啲好似辣椒，但係又唔係真係好辣嘅。咁另外一啲肉啦，咁呢就去剁碎佢，就會放入一個好似夾餅咁樣裡面啦。嗰個夾餅又熱辣辣嘅，出晒煙。咁跟住呢，佢就將啲頭先嗰啲肉啊，同埋辣椒啊嗰啲咁樣呢，就放晒入去，跟住再加啲汁啦。咁我試咗呢，都係好好食嘅。第3日嘅行程呢，就去到呢度啦。咁我暫時呢，就將條片分開上下集啦。咁你哋記住留意埋下集咯喎。中意我條片嘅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我係歡迎你哋喺片下面留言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